一入到冷氣地方就咳到甩肺，教你一朝唔使食藥可以輕鬆 KO。噔噔噔噔，呢個就係我哋今日嘅主角生薑。香港嘅夏天又濕又焗，點會唔入冷氣地方避暑啊？但每次一吹到風或者係飲凍嘢嘅時候，你嘅喉嚨咧就會又痕又咳咁樣，咁係因為風寒入咗肺，令到我哋有寒咳。今日勞醫教你一個方法，每一日只要花5分鐘嘅時間，用薑咧去擦一擦我哋嘅天突穴，即係喺我哋兩個鎖骨中間呢個凹陷位置，咁樣嘅話，我哋嘅咳就會少好多噶啦。至於薑嗰方面咧，用呢一種嘅普通生薑就 OK 噶啦。用之前亦都唔需要話特別批皮或者洗乾淨佢嘅。我哋只要搣一嚿仔薑肉，直接對住天突穴打圈擦。嚿薑用完之後，直接放陰涼處，等到第二日用之前就喺乾嘅位置切咗佢，咁樣就可以再用噶啦。喂，切咗嘅薑片記得即刻抌咗佢啊，唔好俾阿媽攞咗嚟煮飯食啊！